歡迎大家收睇賽馬分析學。呢個頻道會喺每個賽日之前分析精選馬匹。如果大家中意，可以訂閱呢個頻道作為支持。2025年3月26號跑馬地夜馬全例宴，我哋先講第1至第5場，下條片再分享第6至第9場。第一場5班泥地1100米，今日12號星雲浩騰。我哋睇睇片先，呢場場次376，星雲浩騰係跑第3嘅。好，你一起步嘅時候啊，前面快閘嘅馬內欄咪照嗰隻快馬加鞭喎，出邊天時名區搶，中間紅衫精明選擇搶，中間第3位仲係連心星啊，響外邊啊全程路通啊，內欄大約跟住個第5位呢就快馬加鞭啦，響入邊仲有太陽高高啦，中間灰馬喜悅一生，出邊豐盛多彩最出紫色帽呢仲有香飄萬里啊，後邊嗰5匹馬啦，領航傳奇啦，星雲浩騰啦，尾3內欄黃衫劍山峰啊，出邊尾啲藍衫啊型到爆啦，暫時殿後嘅馬匹紅眼罩係香港精神嚟㗎，好啦，跑對面直路啦，精明選擇呢就擺咗喺前面放頭嘅，跟住第2位就天時名區啊，第3位嘅馬咁啊有全程路通啦，響外邊香飄萬里啦，內欄大約第5位呢仲有快馬加鞭啊，第6位紫色眼罩太陽高高，出邊第7位黃衫連心星啊，後啲嘅馬啦豐盛多彩啦，內欄喜悅一生啦，咁啊大約尾5中檔呢淺藍衫淺藍帽領航傳奇啊，後邊嗰4匹馬型到爆星雲浩騰劍山峰呢就黃衫尾二啊，包咗落邊嘅馬仍然係紅眼罩，嗰隻香港精神嚟㗎。好啦，轉彎入直路啦，精明選擇呢，仲有1個馬位嘅優勢啊。天時名區已經逐步咬近啲㗎啦，埋邊第3全程路通，中間第4香飄萬里啊。等入邊嘅馬快馬加鞭連心星喜悅一生啊，攞出去外邊嘅馬有太陽高高啦，最出嗰邊係型到爆同埋香港精神啊。最後300零米啦，前面精明選擇呢，鬥緊外邊天時名區啊，天時名區就已經冚過咗佢㗎啦。大外檔追上嚟，有呢隻就香港精神啊，中間係星雲浩騰入邊呢，仲有全程路通啊，最後100米到天時名區就拋離對手，贏出呢場賽事。精明選擇就第2啊，第3名星雲浩騰，第4名係香港精神啊。結果今場賽事咁呢隻馬上場賽事跑沙田泥地1650米排6檔，騎師潘明輝啊，前段後面位置跑嘅沿途2碟金跑，咁啊有遮擋走啊。一入400米左右，隻馬呢中檔望空發力衝刺，隻馬呢一直衝，一直都有走勢，後勁凌厲，最後隻馬攞第3。今場跑泥地1100米排12檔，潘明輝繼續騎呢隻馬啦。咁啊一心2碟留後走，直路走到3位衝呢隻馬唔難有3甲甚至贏出賽事噶啦。另外3匹心水馬呢就係2號大利好運、9號紅中烈馬、14號喜悅一生。咁我哋講緊第2場5班泥地1200米，今日講緊9號標之多多，我哋睇睇片先。呢場場次419，標之多多跑第1嘅。好啦，黃旗舉。好，你一開閘嘅時候啊，快閘嘅馬呢就係標之多多外邊啊，埋邊會展2號內欄呢，仲有快馬加鞭第4位白衫飛躍精英，第5位橙衫伶俐標區，第6位淺藍衫藍區王啊，外邊仲有黃衫嘅連心星啊，後邊5隻前鋒皆專三龍騰飛翔，尾衣最多歡笑，遙遙墮後天火同心啊！好啦，過呢個拍拍啦，會展2號呢就肥噶啦，咁啊跟住第2位呢就標之多多，一路向外邊走上去有連心星啦，第4位白衫飛躍精英，第5位橙衫伶俐標區，內欄第6組紅衫仲有快馬加鞭啊，後邊嘅馬有藍區王淺藍衫，大約跟住個第6、7位到啦。後邊仲有前鋒啦，尾4位置有最多歡笑灰馬嚟嘅。後邊3隻分別有街專三龍騰飛翔，搖搖包尾嗰隻呢係天火同心啊。好啦，直路啦，前面會展2號唔多啦，咁啊標之多多3爬2撥已經將佢趕過。後邊嘅馬啦，中檔位置呢有呢隻就係連心星，入邊呢就伶俐標區，移咗出去中檔嘅快馬加鞭，出邊係藍區王啊。最後100零米啦，標之多多拋離咗大約2、3個馬位啊，外邊藍區王追緊，中間有快馬加鞭嗰啲馬接近終點啦，夠大步夠大隻，擺咗喺前面走，標之多多贏啊！跑第2名嘅馬呢，外邊係藍區王，咁啊第3名嘅近喎。咁呢隻馬上場賽事跑沙田泥地1200米排10檔，騎師黃寶利啊，前段放頭位置跑嘅沿途2碟金跑，咁啊望空走啊。一入400米左右，隻馬呢中檔望空發力衝刺，順勢上前啦，最後隻馬攞第1。咁啊一隻馬呢一直有走勢嘅，彈甩馬群咁樣輕鬆贏出賽事。今場啊繼續跑泥地1200米排個7檔，黃寶利啊繼續騎呢隻馬啦，排7檔放頭位置跑一心去馬。咁啊正常發揮呢隻馬都唔難有3甲甚至打贏出賽事嘅。另外3匹心水馬呢3號謙謙君子、8號旋風飛揚、11號型到爆。咁我哋講緊第3場4班泥地160米，今日講講5號超加加，我哋睇睇片先。呢場場次489，超加加跑第2嘅。熱係10啊！
好，嚟日起步嘅時候啊，大家都平排躍出㗎啦，贏得自然快越野大師內欄第2位，中檔嘅運來勇士第3、第4位，外邊呢仲有機械騎士啊，第5位就御有進區啦，內欄淺藍衫就係星火燎原啊，馬林中間橙衫荷花之星，外邊呢仲有火神神樂啊，最出啊辣得準啊，尾3位係良區好友啊，內欄尾子超加加暫時殿後黃衫係逆市奇葩嚟㗎，過咗呢個800米段處啦，贏得自然得佢自己放咋，跟獎第2位就運來勇士啊，第3位嘅馬有機械騎士出邊勒得準啦，內欄第5嘅馬呢，仲有呢隻越野大師啊，中間係御有進區啊，外邊騎上去啦，咁仲有逆市奇葩啦，等緊入邊喎，淺藍衫呢，內欄嗰邊啊，咁啊仲有星火燎原啦，後啲先有火神神樂啊，同埋超加加嗰啲馬入正最後直路啦，前面贏得自然拋離咗大約有個幾身位㗎啦，中間位置就運來勇士追佢，中檔有機械騎士啊，馬林中間上緊嚟有星火燎原啊，最出仲有隻御有進區啊，最後百零米啦。贏得自然，走甩咗大約有3個馬位㗎啦。後邊嘅馬呢，運來勇士第2位超加加追咗上去，中間仲有辣得準，贏馬嗰筆係贏得自然啊！跑第2名超加加，運來勇士啊，似乎第3。咁呢隻馬上場賽事跑沙田泥地1200米排5檔，其實係金城江啊。前段後面位置跑嘅沿途貼住欄位置跑，咁啊有遮擋走啊。跌入400米左右，隻馬喺馬群中發力衝刺，馬就一直衝後勁凌厲，最後衝過第2翻嚟。今場繼續跑泥地1200米排5檔，金城江繼續騎呢隻馬啦。咁啊，今場排5檔啦，正常發揮呢隻馬唔難有3甲甚至贏出賽事噶。另外3匹心水馬呢，就係1號論文、2號有派頭、9號閃耀威龍。咁我哋講緊第4場5班泥地1200米，今日講緊10號南區王，我哋睇睇片先。呢場場次419南區王就跑第2嘅。好啦，黃旗舉。好，你一開閘嘅時候啊，快閘嘅馬呢就係標誌多多外邊啊，埋邊會展2號內欄呢，仲有快馬加邊第4位白衫飛躍精英，第5位橙衫伶俐標區，第6位淺藍衫南區王啊，外邊仲有黃衫嘅連心星啊，後邊5隻前鋒街專3龍騰飛翔，尾衣最多歡笑，遙遙墮後天火同心啊！好啦，過呢個拍拍啦，會展2號呢就肥噶啦，咁啊跟住第2位呢就標誌多多，一路向外邊走上去有連心星啦，第4位白衫飛躍精英，第5位橙衫伶俐標區，內欄第6組紅衫仲有快馬加邊啊，後邊嘅嘛有南區王淺藍衫，大約跟住個第6、7位到啦。後邊仲有前鋒啦，尾4位置有最多歡笑灰馬嚟嘅。後邊3隻分別有街專3龍騰飛翔，遙遙包尾嗰隻呢係天火同心啊。好啦，直路啦，前面會展2號唔多啦，咁啊標誌多多3爬2撥已經將佢趕過。後邊嘅馬啦，中檔位置呢有呢隻就係連心星，入邊呢就伶俐標區，移咗出去中檔嘅快馬加邊，出邊係南區王啊。最後百零米啦，標誌多多拋離咗大約2-3個馬位啊，外邊南區王追緊，中間有快馬加邊嗰啲馬接近終點啦，夠大步夠大隻，擺咗喺前面走，標誌多多贏啊！跑第2名嘅馬呢，外邊係南區王，咁啊第3名係近喎，以為快。咁呢隻馬上場賽事跑沙田泥地1200米排8檔，其實潘明輝啊，前段中間位置跑嘅沿途2碟跟跑，咁啊有遮擋走啊。跌入400米左右，隻馬呢抽出外檔望空發力衝刺，馬就一直衝噶啦，最後衝過第2翻嚟，追咗好多翻嚟啊！今場跑泥地1200米，換上艾少禮騎呢隻馬啦，見到隻馬最近操練都十足嘅，今場排4檔啦，4檔有遮擋走，直路走到3位，如果做到嘅話呢，今場唔難有3甲甚至贏出賽事噶啦。另外3匹心水馬呢，就係2號火神神樂、5號年年勝利、11號鑽石翱翔。咁我哋講緊第5場4班泥地1200米，咁啊講講3號贏得自然，我哋睇睇片先。呢場場次489贏得自然啊，跑第1嘅。熱係10啊！好，嚟日起步嘅時候啊，大家都平排躍出㗎啦，贏得自然快越野大師內欄第2位，中檔嘅運來勇士第3、第4位，外邊呢仲有機械騎士啊，第5位就御有進區啦，內欄淺藍衫就係星火燎原啊，馬林中間橙衫荷花之星，外邊呢仲有火神神樂啊，最出啊辣得準啊，尾3位係良區好友啊，內欄尾子超加加暫時殿後黃衫係逆市奇葩嚟㗎，過咗呢個800米段處啦，贏得自然得佢自己放咋，跟獎第2位就運來勇士啊，第3位嘅馬有機械騎士出邊勒得準啦，內欄第5嘅馬呢，仲有呢隻越野大師啊，中間係御有進區啊，外邊騎上去啦，咁仲有逆市奇葩啦，等緊入邊喎，淺藍衫呢，內欄嗰邊啊，咁啊仲有星火燎原啦，後啲先有火神神樂啊，同埋超加加嗰啲馬入正最後直路啦，前面贏得自然，拋離咗大約有個幾身位噶啦，中間位置就運來勇士追佢，中檔有機械騎士啊，馬林中間上緊嚟有星火燎原啊，最出仲有隻御有進區啊，最後百零米
勢啦，贏得自然，走甩咗大約有3個馬位㗎啦。後邊嘅馬呢，運來勇士第2位超加加追咗上去，中間仲有難得準，贏馬嗰筆係贏得自然啊！跑第2名超加加，運來勇士啊，似乎第。咁呢隻馬上場賽事跑沙田泥地1200米排4檔，其實係黃寶嚟啊！一起步吹騎搶位，前段放頭位置跑，咁啊貼住欄位置跑啦，咁啊望空快放嘅，一入400米左右，隻馬喺中檔望空發力衝刺，馬係一直衝啊，最後攞第1呢，咁啊蛋甩馬群贏出賽事。今場繼續跑泥地1200米排11檔，咁啊黃寶嚟繼續騎呢隻馬，咁啊有減磅優勢啦。咁啊，雖然排11檔啦，但係放頭位置跑呢，咁啊一起步吹騎搶位攞翻個放頭位置，咁啊正常發揮呢，呢隻馬都唔難有3甲甚至贏出賽事噶啦。另外3匹心水馬呢，就係4號手錶之星、7號陽光寶貝、12號銀翅勇士。咁第6至第9場呢，會喺下條片再分享，大家敬請留意啦。多謝大家支持，如果大家中意可以俾個 like 同埋訂閱呢個頻道作為支持。